嗱，呢個咧就係霹靂洞啦。OK， 今站點解嚟霹靂洞咧？呢個咧我個人有故事嘅。我之前咧有試過發夢過呢個洞其中之一個入邊嘅大神喺洞入邊嘅。所以好多年前咧，我都有捐過瓦頂啊、香油錢所有嘢。所以咧當時咧就係好好保佑，轉多個好運。所以今次嚟咧都希望可以 renew 啦嚇，再保佑我嘅大運，正財運、橫財運，仲有我嘅4位好兄弟就係東南西北貴人符啦。所以希望佢哋會再保佑我。就好似頭先我所講啦，就係我好多年前，因為之前我住過金寶一下嘅，所以咧好多年前咧我就有發夢過，係真係發夢㗎，係未嚟過啊，未嚟之前發夢嘅。所以個情景咧就係我櫃子嗰度，跟住咧我係雙手合住拜釋迦牟尼嘅，當釋迦牟尼咧同我講啲嘢，但係當時夢境入邊咧我係聽唔到佢講咩嘅，因為過後咧係咁啱得咁巧離而補療，咁啱入到嚟呢度係好多年前啦嚇，所以入到嚟我都嚇咗一跳，跟住我睇到個情景喺我夢入邊係一樣嘅，所以我即刻就拜釋迦牟尼，跟住好多年前我都有捐過瓦頂嘅，所以今次亦都好榮幸可以到翻嚟呢度，拜一拜下釋迦牟尼。所以今日嚟到呢個霹靂洞，到底頭先講到一半就係講我發夢過釋迦牟尼，到今日講捐香油同埋點燈，所以就呢個咧就係點燈，所以而家捐香油啦，所以有呢個平安燈，所以我仲有另外捐香油，所以就要靚仔要叫一叫我名咁樣嘅。黃智慧合家上游平安。釋迦牟尼保佑一家大細出嚟健康，做嘢全部都順順利利啊！咩都做得起，做得成功，馬到功成，龍馬精神，馬上發達。OK， 啱咧就捐完香油啦，所以而家咧就點呢個叫做平安燈 ，OK， 有名喺度嘅。所以而家個火喺邊度？OK， 好，可以點咗先拜係咪？點咗先拜啊 ？OK。經典啦，仲要攞呢個幾多年啊？呢個唔知19唔知幾多年嘅火柴點呢個燈嘅，都咧嘅唔用火雞啊，係用火柴，都就我點燈。我都好耐冇用過火柴。唔可以有嘢入同我啲好邋遢，你點火柴？所以點嘅時候咧都好緊張嘅，因為火柴好快，所以咧我而家邊度 ？OK， 睇到喎。佢幾快手啊 ！OK， 記得一定要用呢個辣椒乜嘅火柴嚟點呢個燈。OK， 都點完燈咧，下一輪咧就要去拜拜。係。做得順順，讀書嘅行進步，做工嘅順順利利就平安，聽聽話話，釋迦牟尼保佑，我都順順利利，做咩都成功，做咩都順利，馬到功成，馬場做得成，希望做地產，做咩都好，成。Please follow my Facebook page, Jim Jim.